Hello，歡迎翻嚟 Pet Pet Fu。咁啊，上次再上次有梵高，有畢加索，今次講埋另一個比較出名嘅日本嘅藝術家歌川國芳。咁又係喺呢個江戶時代嘅末代去做一啲浮世繪嘅一個畫家啦，有啲好天馬行空、好新奇嘅諗法。咁啊，又俾翻少資料大家。咁就係因為幫佢老豆去即係打理生意嘅時候咧，咁啊從而產生咗對藝術嘅一啲興趣啊。咁啊，所以就再自己改名，就叫個藝名就係歌川國芳。咁我哋又睇一睇咧，又係兩副嘅，一副限2000，一副限1000。咁今次咧就搞笑啲啦。今次咧就佢個對比色就冇咁大，就係紅色同埋紅色嘅啫。咁啊成副牌啦，有啲紅色嘅壓邊啊。咁啊呢啲邊咧你唔好睇佢，淨係壓花齋紅色。其實你俾盞燈打落去，其實佢都係閃嘅，佢都係識反光嘅嘢嚟嘅。咁啊然後前邊應該有佢嘅即係標誌性嘅畫像。咁啊，隔離都係即係寫翻呢副牌嘅資料嘅啫。咁啊，都係啦，52mm去出嘅。咁啊，呢副紅色就即係個辨認度好高啊，因為成副都係紅色。咁而且就係呢啲日系嘅嘢咧，今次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咧？佢呢度睇個背號可能清楚啲嚇，啲背啊呢啲嘅壓紋咧都轉翻做即係日系啲嘅一個風格係啦。咁啊我估上次呢個即係開梵高同埋開呢個畢加索嘅時候咧，佢哋嘅風格就係啲建築都係跟翻佢哋嗰邊，可能西班牙或者係美國、英國嘅一啲風格嘅。咁啊，今次都唔例外啊，日本就跟翻日本嘅風格。咁啊，然後呢副咧就係2000嚟嘅，背後都有個貼紙。咁啊，貼紙就係中間呢個圓圈入邊嘅一個人物。咁啊，同上兩次嗰個都係一樣噶啦。咁啊有一個嘅牌套啦，去裝住嘅。咁啊good 嘅呢樣嘢，我係幾欣賞嘅，因為起碼即係啲唔係啲開盒嘅設計，唔會有爛啊，唔會有剩，而係佢即係咁樣套住咧。咁啊，但係經歷咗上次之後咧，有件事咧，我係發覺係而家我咁樣去攞個牌盒咧，其實都幾難攞出嚟嘅，因為佢紙與紙之間咧，你見到我而家就係佢啜實咗，係啦，咁我要相當大嘅力度咧，係啦，先至叫做捉得緊呢個邊邊啊，咁去掹嗰副牌出嚟。咁啊呢個位好細個位嘅啫，即係呢個佢俾你掹呢個位咧，好細個位，你隻手喺呢度掹咧，未必會掹到。咁啊，而且就係因為我要保留翻呢個貼紙啦，咁所以個膠膜我唔會拆啦，咁所以個膠膜箍得好緊嘅時候咧，又難掹啲。咁啊，呢個一個可以即係小改進啦，希望佢之後再出嘅時候會即係改一改呢個設計啦，或者將個貼紙就即係唔好貼喺出邊，或者你直情分開去俾個買家咁樣。咁唔緊要嘅，都照睇睇中間呢個 logo 大致相同嘅啦，個設計同之前嗰兩副都係大致相同。咁一打開又係有歌川國芳嘅資料卡啦。咁啊生於1798年嘅。咁啊死就死於即係去世於1861年。咁啊根據即係52mm嘅資訊嘅啫。咁然後咧俾大家睇咧就係呢個就有一隻怪獸啦。咁啊同一個小朋友定係同一個人咁樣一齊行嘅一幅畫嚟嘅。咁啊你見到已經佢嗰個派別就真係比較係你集幾家嘢做一個畫咁樣咯，即係又有啲抽象咁，但係又涉及到有啲人像、有啲妖怪像，即係喺日本嗰邊都好出名呢啲嘅畫風嘅畫格啦。咁啊偏向係真係呢啲嘅畫係即係類近於就係古代怪獸系列啊，或者我都唔係好諗到仲有冇啲乜嘢去形容佢。你話如果係喺啲帆布度咧，日本都好興有啲設計，有啲帆布啊，或者係啲宣傳嘅布，其實而家都會仲見到有呢啲嘅怪物系列嘅設計，都大多數都係即係呢一種嘅設計咯。例如你話如果去到好新嗰啲，即係可能 remaster 過或者重新畫過，咁就先會再改一改個畫風咯。咁否則就係一個怪獸類嘅嘢，其實你基本上喺日本你見到可能8、9成都係呢一隻嘅畫風。咁啊睇埋個背就係紅色嘅，係啦，咁啊同個牌盒啱先睇呢個位係一樣嘅。咁啊將呢啲嘅建築啦match 翻落去個中間嘅圓圈度嘅。咁呢張放開先。咁啊老實講我又真係不是太懂，咁但係真係儲下睇下學習下叫參考下嘅啫。咁啊大家又即係睇一睇啦咁樣嘅。咁你見到多數又係呢啲怪獸啦。咁可能會有喺日本一啲商鋪店度都有睇到嘅。咁或者如果你見到有啲乜嘢嘅怪獸係可能而家有啲動漫或者有啲新嘅一啲設計風格 poster， 其實都係即係有參考住佢嘅。咁你又可以留言同我講啦。邊啲牌係有參考嘅，或者啲怪獸系列佢點樣創造出嚟？例如呢啲可能我唔知南武松打虎咁先算啦。即係呢一幅畫就令我諗起呢樣嘢咯。咁啊同埋有啲武士啦，有啲閒選啦，即係啲日本都係即係以海產啊或者武士啊呢啲去即係出名而聞名，或者去應該咁講都靠佢哋去做一個經濟嘅 support 咁樣。係啦，咁啊呢啲畫都係好搞笑噶啦，又係武士啦，即係見到多都係呢一類嘅。咁啊
有啲人咧打緊啲妖怪啊，跟住又係以前啲你類近可能係嗰啲水滸傳豪傑88啊嗰啲咁嘅東西嘅嘢嚟嘅，咁都係佢出嘅，咁啊有啲打龍蝦啊嘅東西咁樣啦。咁啊，今次呢啲就真係你可以見到係咩啦？咁啊，對比起真係梵高或者對比畢加索嗰啲咩抽象嘅嘢，其實今次就少啲咯。但係佢就真係天馬行空，你日常你唔會見到或者唔會諗到嘅嘢。咁佢喺應該咁講喺佢嗰個年代啊，佢嗰個年代係唔會見得到嘅嘢，就佢就畫到出嚟咁咯。咁啊，然後有2張竹卡啦，咁都係揸刀噶啦，劍士武士嘅一個設計嚟噶啦。咁啊，同埋都係以海為主，我見到有好多張牌都係有同海有關啦，或者同海洋生物係有關啦，或者係啲涉獵到魚啦，去獵魚啦，可能喺佢嗰個年代都係漁業係真係比較上係盛行嘅。咁同埋高川國芳都仲有一啲嘢就係都係畫生物咯。咁佢又好似有畫過呢啲貓啊嘅東西，佢係即係佢都係好出名係畫貓啊生物類啊咁嘅嘢，所以佢先會諗到話畫下啲怪獸嘅嘢咁樣咯。我估係咁咧，即係證實唔到嘅，唔知佢嘅諗法係點樣。咁啊，然後咧係啦，呢個膠套甩咗出嚟啦，都想幫佢即係套翻埋做一個嘅係啦。咁啊，呢度又係怪獸啦，又係一個怪獸去做封面啦。咁啊，然後呢個都係一啲箭啊，一個武士啊咁嘅東西啦。咁啊都係呢個資料牌，然後就開翻呢個啦，全畫啦。咁呢啲卡都真係比較特別嘅，可以儲下。咁啊，見到個背都有啲holo 嘅現象啦，都係識即係隨住有燈光照射而去變色嘅。咁我覺得呢啲印得幾好嘅，真係幾靚啊，同埋真係呢啲係抵儲嘅。老實講，你淨係去揾到一張咁嘅卡仔，都未必會整到咁靚。咁而佢成副都係有呢啲咁嘅 holo，即係呢啲見到我不斷跟住啲燈光嘅角度，嗰啲顏色就係咁變。咁啊係出得好好，好俾心機去出啊！其實52 ml 即係出呢啲牌嘅時候，即係出呢幾副牌，即係 include 埋即係梵高畢加索呢啲牌出得幾好。跟住又係啲武士啦、射箭啦，跟住係咬刀啦，係好多時候都係相同嘅，即係啲風格上嘅東西。係啦，咁啊大家都係當參考咯，當大開眼界。老實講，我自己都大開眼界，因為我都好少話會睇呢啲即係呢類型嘅即係藝術嘅畫啊，或者都好少機會睇到。咁而且你又真係好難得地咧，你又唔使去博物館，又唔使飛日本，即係機票都慳翻，你可以欣賞到呢啲係咪叫復古咧？又唔係復古嘅，但係啲歷史嘅東西咯。咁都係一個即係史上留名嘅一個藝術家咯。咁如果真係以大家係有做設計或者大家做藝術家嘅角度上面去睇到呢啲，其實攞個靈感都幾好，我覺得。同埋真係方便到咁細張，即係一副啤牌你就可以即係睇到咁多嘢。咁我覺得。呢幾副牌最主要，我諗嘅目的都係想咁樣，係咁。如果你有興趣，係自己儲翻啦。咁呢啲就人啦，2張竹卡都係人啊，好多人添啊，仲要係啦。唔知佢想帶出咩嘅，咁啊帶好多人啦。咁啊，然後牌質都係一樣噶啦，同之前嗰幾副一樣嘅，好順嘅。咁然後入牌呢啲都冇問題噶啦，都擺埋嚟自己就入噶啦。雖然好聽嘅，有一定嘅韌度，但係就唔係好硬嘅，個感覺唔硬，係啦，佢純粹小韌嘅啫。咁啊，大嘅 friend 都係好睇嘅。咁啊，做埋紅色嗰副啦，係啦，紅色嗰副咧，反而咧我比較喜歡就係佢有少少即係暗邊啊，有啲暗紅嘅一個裙邊。咁啊，做出嚟個效果正常就應該會再靚啲嘅。咁但係都係嗰件事啦，因為佢唔係始終唔係白色底啊。咁所以你玩得耐咧，會起到有花紋咁樣咧，即係有啲損耗咧，自然損耗啦。咁就冇咁好啦。咁但係呢啲你唔會攞出嚟玩嘅，咁你可以當我冇講過，因為基本上你真係攞嚟睇嘅話，你唔會攞出嚟成日玩佢，或者成日飛佢，成日點嘅。咁呢個問題就可以唔使擔心。咁又俾翻2張大嘅全畫嘅卡啦，係啦。咁啊呢2張，咁如果大家真係當閃卡咁儲，我覺得都 OK。係啦。咁呢些大家有興趣去買嘅，記得揾翻呢個睇下先 TCC 嘅playing card 啊。咁應該佢哋個網就有噶啦，呢個 TCC playing card。係啦，咁你去翻佢哋個網度應該都仲有嘅。咁啊，今集開到係咁多啦。咁啊，應該藝術嘅系列就去到呢度噶啦。應該開咗前後後都6副。咁啊，之後就未必會再開呢啲梵高類啊，或者係畫家類啊、著名人士類嘅一啲啤牌。咁但係咧都會 keep 住再開其他有藝術價值啊，或者有一啲新奇設計嘅有儲開嘅一啲啤牌嘅。咁啊，再留意下啦。咁啊，如果真係中意嘅就俾翻個 like 啦、share 啦、subscribe 啦。咁啊，睇下有冇啲身邊嘅朋友係中意呢啲人嘅，咁啊介紹下佢去買或者去睇下呢條片咁都好嘅。咁啊，今集係咁多啦，多謝大家收睇，拜拜。